啱返工嘅時候好似見到 Uber 有啲新款翻，我哋去睇下。大家好，我係長城電子嘅阿張。啱返工嘅時候好似見到 Uber 有啲新款翻，我哋去睇下。睇下，好，原來係個頭燈喎。首先打開個包裝，一個頭燈同埋一個頭帶，兩邊還有一條充電線嘅。呢個 H4 嘅外觀咧係白色為主嘅，左下角有個 logo Uber H4，白色配搭呢個深色嘅呢個配件咧，仲有呢個外觀有啲硬朗嘅呢啲線條緊肉，而且係有科技感。可以見到三粒燈珠，左邊嘅白光咧係聚光，右邊嘅黃光咧散光，中間嘅紅光都係散光嚟嘅。頭燈嘅頂部咧有兩個開關嘅，左邊係有規則嘅呢啲凸起嘅一粒一粒嘅，右邊係一粒圓圓光滑嘅圓形撳掣。咁做有咩好處咧？當你夜晚黑將呢個頭燈戴喺頭頂嘅時候咧，咁你係睇唔到呢啲開關嘅。唔同嘅觸感設計咧，可以令你知道我呢個磨砂面呢邊咧係白光嚟嘅。圓圓光滑嘅呢邊咧係黃光。咁長撳完呢個開關咧係紅光。咁唔同嘅觸感可以令咧係夜晚黑操作更加方便。再同大家介紹一個隱藏嘅開關喺呢度。當你白光着咗嘅時候咧，長撳呢兩個開關1.5秒。藍燈着起，咁就可以開啟呢個感應嘅功能啦。好，另外咧，我哋睇下 H4 嘅後面咧，呢個頭燈同埋呢個背夾咧係可以做一個90度嘅呢個調整嘅，可以令你照射嘅角度咧更加靈活啦。打開個電池蓋，可以見到一粒1700 mAh 嘅大容量電芯，用晒之後係可以直接 Type C 充電嘅。還有呢個頭燈還支持3粒3A電嘅。有效解決了啲用家嘅作控焦慮，即係無論係外觀還是功能性都非常之實用嘅。跟住 Uber 嘅 H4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長城電子都有現貨，歡迎大家咧到我哋門市了解更多。最後歡迎大家關注我哋啲 Facebook、IG 同埋 YouTube， 大家一齊研究啲新嘢。多謝。